先關咗呢個，然之後咧選擇呢個行，連續採集嗰個攝像頭，然之後咧就點張紙過去。點張紙？設置點到啦，你睇下呢張紙，呢有個電眼嘅，呢個電眼咧必須係要調到去啱啱好感應得到。貼一個，貼喺個紙邊嗰度貼到，啱啱好感應得到啊嘛。佢感應到佢呢個電眼會橙色燈㗎嘛。有個紅色點咯。咁然之後呢度咧就 click 咯，呢度設置呢度，然之後第一行呢啲我全部唔要嘅，我清除咗佢嘅，清除晒啦。咁呢個咧要選擇呢個選擇呢，有我係檢測二維碼就檢測呢個二維碼，然之後畫個圈。呢冇咁確認，呢個唔啱嘅，呢個報警嘅。咁然之後咧點兩下呢個角呢度，就選擇翻呢個二維碼係你認為冇錯嘅，就選翻呢個二維碼，已經咁 OK， 確認，然之後再訓練一次，呢邊 OK 啦，咁啊先至就可以過紙啦。過呢度要勾翻呢度。我呢一批咧，呢個咧全部係238嘅，呢啲全部238唔會報警嘅。我陣間係最後一張，我放最後一張係唔一樣嘅。你張唔一樣嗰啲？呢張係最後一張唔一樣，個碼都唔一樣嘅。然之後咧開機。